默主哥爺聖母嘅訊息，2026年1月25日。親愛嘅孩子們，今日我呼喚你哋成為祈禱嘅人，並成為所有尚未認識天主嘅愛嘅人嘅祝福。小孩子們要與眾不同，成為積極祈禱同愛天主嘅人，使你哋嘅生命成為天主嘅愛傳遞俾他人嘅標記。我以母親嘅祝福祝福你哋，並喺我嘅聖子耶穌面前為你哋每一個人代禱。感謝你哋回應我嘅呼喚。我哋上下咧聖母咧繼續呼喚我哋要做一個好嘅孩子，要跟隨佢。佢呼喚我哋咧個目的咧就係要為呢啲仲未認識天主嘅愛嘅人咧，我哋要成為佢哋嘅祈禱同埋祝福。點能夠做到咁樣咧？聖母希望我哋真係好似有呢個小孩子嘅心。小孩子咧大部分都係知道乜嘢好，佢哋會好積極，會好大方，佢哋唔會咧普普通通咁算數。聖母希望我哋真係咧透過我哋時時同天主一齊，呢一就係我哋所講嘅祈禱啦。我哋充滿咗天主嘅愛嘅時候咧，我哋好自然喺我哋生命裏頭，我哋都會流露出呢一份愛，將呢個天主嘅愛咧俾咗身邊嘅人。所以佢要我哋成為呢一個呢個天主愛嘅標記。而瑪利亞咧都強調佢會以媽媽嘅祝福咧去祝福我哋。唔係淨係咁樣，佢要為我哋每一個人喺耶穌佢嘅聖子面前咧，為我哋每一個人祈禱。聖母多謝我哋咧，希望我哋咧回應佢嘅呼喚。所以今日我哋面對呢一個嘅信息，我哋真係問下自己啦。咁我係唔係睇到呢啲冇認識天主愛嘅人咧？又或者我覺唔覺得我自己咧真係一個認識到天主愛嘅人咧？我點喺欣賞天主喺我生命中對我嘅愛？呢份愛咁大，催逼我咧時時喺我生命度認出天主嘅愛。都會將呢份愛咧，因為充滿自己，我哋都會咁樣去對我哋身邊嘅人。我哋睇呢幾個信息同之前都係講到，我哋如果真係充滿天主嘅愛嘅人，我哋懂得以天主嘅愛去愛人，我哋就係呢一個天主愛嘅傳遞嘅人啦。當然同時都係個標記啦。所以最後我哋再想一下，聖母呼喚我哋，但係佢都以佢作為母親嘅祝福，為我哋每一個人向耶穌代禱。願我哋咧時時都回應佢啦，亦都喺耶穌嘅愛裏頭，我哋去生活。天主保佑。